好啦，講翻嗰啲豬嚟啦。實際講起呢啲豬咧，你就知道呢啲病咧，唔知係豬啊，可能馬都會有。會唔會惹到俾馬咧？我都唔知。會唔會惹到俾牛咧？我哋都未知。我哋都未知。不過乜嘢都好啦，我哋小心啲好啲啊！唔好講嗰啲蚊嚟咬你啊，帶呢啲咁嘅病啊！有時你去攞嗰啲豬肉啊，你嘅手有割到啊，你知冇？有割到少少啊！你洗嗰啲豬肉啊，你唔小心啊，你哋講會啫，不過我講會有咁樣嘅可能，係話你嘅手割到少少係損啊，個豬嘅血啊，你買豬肉有血嘅，你手有損啊，你摸到點樣啊？細菌入去，細菌入啦！你講醫生講咁樣，政府講唔會咩？所以仲更加好，我哋知道有咁嘅病啊，我哋避開佢，暫時避開佢啊。不過佢哋講捐咗，佢哋捐10分多呢咗，10分多呢咗。有定手。我希望佢哋分到清清楚楚，俾晒全部嗰啲人，一針都冇留低。好似我哋拜天公、禁食禁飲嗰啲女呢，我哋全部捐到晒，我哋一針都冇用佢嘅。阿平係咪？一針我都冇用佢。我希望政府學我哋拜天公啦。我希望嗰啲捐嘅收嗰啲學我哋拜天公，學我哋啦。一針我哋都冇，我哋捐嗰啲全部一路堅持出。阿平齋嗰啲你唔係我齋噶，係咪？一路嚟我哋一路堅持出。嗰啲禁食咁樣咧，唔准鬥就唔准鬥。除咗其他嗰啲捐俾啦個徒弟，除咗其他啲，你聲聲你點好用，我俾你啦，你中意用你用咗。除咗嗰啲唔關於嗰啲禁食禁飲嘅。